band 嘅名。係我哋拍 Wave 點解係呢個名咧？咁要問翻我哋嘅隊長。隊長點解係呢個名嘅？11年前係呢個名。係啊，都係之前嗰個 vocal 改嘅，都唔係我改嘅，所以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即係單元唔係你跟我 OK， 咁所以就唔小心就變咗 part。係啦，即係個完美嘅意外。但係11年係你哋呢個組合11年。唔係，係啊，啱啱都話當中都有轉咗好多唔同嘅 members 嘅。咁而家呢個組合係呢個組合可能都最耐係呢兩個咯，係啦。咁我入嚟呢度都好似7、8年。有冇？大家都差唔多時期。因為好耐之前咧，我記得我搞過一個音樂比賽咧，已經見到佢哋㗎啦。你覺得嗰陣時同而家有啲咩分別咧？幾年前啊，嗰個比賽。好似唔係好耐啫。都係一係啦，幾個月之前。分別就係成熟咗啦，佢而家進步咗。覺唔覺得我哋彈得好咗？我覺得係但係我上次聽係我唔係聽現場，上次我係聽佢哋整啲 MMO 㗎，係啦，咁所以唔同咗啦。咁但係又問下啦，咁呢段時間11年啦，有冇啲咩目標你哋而家其實都想去達成嘅咧？有冇目標啊？你哋？我諗大家嘅目標都係keep 住呢條火，係啦，繼續中意音樂，繼續去做自己中意嘅音樂。OK， 因為都在下面有好多唔同嘅朋友仔啦，咁佢哋可能頭先聽到佢哋夾1年、2年或者幾個月嘅啫，有冇啲咩心得分享下呢個？即係哇夾11年喎，呢個唔係一件易事嚟嘅。有咩心得分享啊？你哋比較耐少少，你哋可以講下。夾 band 先夾人咯，我覺得係咯，咁啱就揾到啲啱夾啱傾嘅人。咁即係除咗夾 band，其實我哋都成日都出去食嘢啊、飲酒，唔係飲嘢啊，飲嘢啦，飲唔同嘅飲料啦。OK， 即係一齊傾下偈、交流下。咁但係會唔會經歷過一啲真係鬧交啊，或者喺音樂上面有啲衝突夾下嘅時候，有冇啲咁嘅時間咧？我覺得都緊有嘅，但係就大家攞出嚟講咯，係啊，冇收埋埋，大家一齊傾，可能大家對音樂嘅睇法都唔同，但係都可以一齊傾下。OK， 傾完之後，但係傾完之後係有結果嘅，定係其實傾完冇結果，傾完就算啦咁樣咧？理性溝通，傾完就 OK 㗎啦。OK， 我知道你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原創歌啦，幾時會有即係出上去做上架嗰啲咁樣咧？冇諗到咁長遠喎。冇諗過。興趣嚟嘅，興趣嚟嘅，冇諗過啊！